喂，話時話林康靜，你已經過住咁耐，其實你係撐邊隊英超嘅？你冇乜嘅喎，好似反而。咪搬尼茅夫咯。你反而撐搬尼茅夫。因為你喺嗰度讀書。嗱，一開始我撐咩咧？你細個咧喺香喺香港嗰陣時咧，撐安華頓。安華頓。之後就去到嗰時就一開始喺即係讀書嗰度，就喺約阿列斯同曼徹斯特中間嘅。咁啊，呢三個地方都係最多我啲球迷咁約，我唔使講，成日最即係嗰啲好低好低組別嘅。係啊係啊。咁啊，曼聯啊、曼城啊、列斯啊咁啊，都最多，但列斯啊近啲嘅。列斯都有時。都嚟過我哋學校，譬如踢下啲友誼賽咁啊！嗰時撐列斯，咁樣紐卡素嗰時當然去紐卡素啦，就去下啲場好睇。跟住搬嚟馬夫。冇嘢。